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channel。今日咧帶大家去睇下一個我哋團隊咧最近上嘅一個樓盤啊。呢個樓盤咧位置非常之好之餘啦，同埋好多家長咧都好中意嘅。咁我哋呢幾日做 open house 啊，係好多啲帶埋小朋友嚟一齊睇。咁啊，因為佢校網好，另外咧佢係因為近404，所以咧交通好方便，係等於咧住喺 North York 嘅升級版。因為咧係陣多倫多嘅中心，你去東南西北咧都非常之方便嘅，慳咗好多交通嘅時間，唔使等紅綠燈啦，一上到 highway 去邊度都方便。咁啊，所以咧位置咧係一流嘅。開始睇呢間屋之前呢，我哋而家呢個 channel 做緊個 giveaway，只要你喺下面度留言，你中意呢間屋嘅邊一個部分，或者你想睇邊一個嘅校網區呢，你喺下面留言嘅話就有機會咧獲得現金嘅咖啡券啦。咁事不宜遲，我哋睇下呢間屋先。我哋由門口入嚟開始睇先。嗱，門口入到嚟呢，你一見到呢間屋呢就好光猛嘅。你而家鏡頭裡面睇到呢，就係我哋入到嚟見到呢個 view 啦。你一入到去睇，天花板上面呢度冇嘢遮擋喎，跟住望入去裡面又見到一個好大嘅窗，同埋呢一個旋轉嘅木梯。咁所以呢，入到嚟個氣派呢都好靚嘅。我哋除咗呢個入口好靚之外啦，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呢都係一個好實用嘅空間嚟嘅喎。呢個空間呢仲係相當之大嘅。你見到啦，而家呢度放咗一個呢好大嘅3人梳化喺度，都仲有兩邊嘅空隙，都仲有唔少。所以咧呢度係放5個人梳化都冇問題嘅，呢個闊度。咁啊再加埋呢個本身嘅 living area 咧，呢度都好長嘅。咁啊同埋咧又有一個壁爐喺呢一邊，所以令到你成間屋咧個感覺咧個氣氛好好，非常之有家嘅溫馨嘅感覺。咁啊另一樣嘢咧想提到嘅咧就係佢呢個壁爐咧係兩邊都通嘅，所以咧你唔止就係呢邊望到，你後面咧真係大睇過咧好靚嘅廳咧都望得到嘅。咁我哋之後再入嚟呢邊睇下。首先由呢間屋嘅賣點開始講起先啦。呢間屋嘅賣點咧就係佢有一個好大嘅窗喺呢邊，咁佢咧打通咗個樓底喎，所以咧基本上係2層樓嘅樓底高度啦。再加埋咧佢呢個光線咧採入嚟咧有個咁嘅廳喺度，同埋個壁爐喺呢邊咧，令到你成間屋咧個氣派非常之足嘅。入到嚟朋友一睇，哇！咁光猛嘅間屋就係由呢棟窗開始帶起嘅。咁啊，今日咧係其實出面係落緊雨嘅，見到好多窗都濕晒。但係咧陰天嘅情況下咧都非常之光猛，咁令到個採光啊、空間感咧非常之好。咁啊，另一樣嘢我哋喺度講笑嘅就係話咧，因為你嘅旁邊呢邊咧就係你嘅廚房啊。如果阿媽咧喺度煮飯嘅時候，因為佢呢度通頂㗎嘛，咁所以你一嗌喂食飯啊啲細路，咁啊跟住咧啲細路就喺上面都聽得到啦，就唔使咧專登行上去叫啲小朋友係食得飯咯喎，咁或者可能叫啲屋企人啦嚇。所以呢間屋咧就唔似好多我哋平時見到嘅屋咁樣咧，係全部啲空間分得好開，跟住之後咧大家屋企人嘅距離感好似重好多咁。成間屋咧感覺上係好 close 嘅，咁啊同埋好 cosy 嘅感覺。咁所以咧呢個空間咧採光度好之餘咧，你呢度係可以放一個大電視啦，因為個牆壁咧係好闊嘅，咁你放一個可能百幾寸嘅大電視咧都可以放到，或者放個投影幕咧更加適合。咁你見到呢度有部琴喺度啦，咁啊業主咧個小朋友就喺度練琴嘅，以前喺度，咁所以成間屋都聽到嘅係。如果你嘅小朋友咧或者彈得唔錯嘅話咧，就成間屋都好有音樂嘅氛圍啦。咁如果彈得唔好就咁啊成間屋都可能會有一種噪音嘅滋擾啦。咁啊呢間屋咧真係其實最好處咧就係每個人都有足夠嘅空間俾佢自己去活動。咁但係咧係有大家一種好 close 嘅感覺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呢間屋嘅我認為嘅特點喺邊度啦。咁我哋嚟睇下廚房呢度啦。廚房呢度咧見到個儲物空間都好足㗎。咁啊佢有埋咧最重要咧就係 gas 嘅爐頭啊。如果我哋咧中意炒餸有鑊氣咧，大家都知道㗎啦。gas 嘅爐頭咧同電嘅爐頭咧煮出嚟嘅飯菜咧係真係唔同味嘅。咁啊所以咧你有好多 option 就俾你去用個 gas 嘅爐頭。當然啦，你話Colin 我想用電嘅得唔得？當然冇問題啦。咁因為佢都有插頭喺後面㗎嘛。咁我哋睇到呢度嘅時候，可能話Colin 呢個廚房同我平時睇開嗰啲好似偏舊咗少少喎。咁其實冇錯啦。你呢個就啱啦，因為咧其實佢就想俾你下手嘅業主咧去決定你個廚房去有啲咩嘢上去裝。咁因為你都知道啦，每個人中意用嘅工具又唔同啦，中意嘅爐頭可能個升即係嗰個嘅瓷盤嘅大細又唔同啦。咁啊，大家根據翻自己嘅個人喜好咧，去設計自己嘅廚房咧，咁就最適合大家噶啦。咁你一齊咧就上2樓去睇下啦。2樓嘅間隔咧非常之實用嘅都係。咁你見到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而家放咗張 queen size 嘅床啦，仲有幾個櫃喺度啦。咁你都見到仲有好多空間剩嘅，所以咧如果你想放個 king size 啊，或者擺個按摩椅喺度啊，都係完全有足夠嘅空間喺呢一邊嘅。咁呢個另一個我最中意嘅位咧就係望住咧你後面嘅壁呀，你可以望到自己種嘅嘢，或者係望到自己種嘅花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左手邊呢度啦就係一個洗手間啦。
洗手間有2個星盆啦，咁朝頭早咧唔使爭，咁啊再加埋一個企同埋一個坐嘅沖涼喺度。咁我哋再喺主人房行出去咧，就望住我哋頭先見到好光嗰個廳啦。咁啊見到啦，呢度咧係有個露台仔喺度，咁可以咧俾你望到去下面嘅。咁啊，所以頭先就話啦，呢個咧好 cosy 嘅感覺，就係你哋成間屋嘅距離感咧就縮細咗好多啦。咁你再向佢左手邊望咧，呢度就係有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佢而家用咗嚟做一個書房啦。咁因為佢係得2個小朋友，咁啊所以咧，如果你擺張床喺度咧，亦都可以變咗個房間嘅。咁佢亦都有個自己嘅衣櫃咁樣，但係咧洗手間咧就係要同第3間房咧一齊 share 啦。第3間房啦，咁啊同第4間房咧都係向住街嗰邊嘅，咁你見樓底都好高啦，咁亦都光線咧非常之充足，咁啊唔似咧普通嘅房間咁樣有種局促嘅感覺嘅，咁啊所以咧都非常之一間靚嘅房啦。咁我哋再去睇下啦，呢個第4間房咧，呢間套房咧有自己嘅洗手間啊，夠晒方便同私隱。咁房間裏面咧有3個窗，陽光嘅充足啦，感覺咧開揚同埋舒服嘅，咁特別咧適合小朋友做功課喺自然光下面讀書寫字咧，專心又有效率。咁啊，所以咧，如果你中意夠光猛嘅實用空間咧，呢間房咧就一定啱晒你啦。咁我哋就睇埋後院呢個部分啊，你見到咧鄰居咧喺後院搭咗 deck 同埋小涼亭咧，空間都用得好實用嘅。咁啊，無論係想約埋親朋戚友嚟 barbecue 啦，一齊嘆下戶外空間，定係自己仲中意嘅花草樹木咧，都好適合嘅，真正做到咧實用同埋享受嘅兼備。如果你想睇呢一間屋或者有任何地產嘅需要咧，歡迎聯絡右上角嘅電話號碼，我好樂意為你服務嘅。如果想了解更加多地產嘅資訊咧，亦都歡迎 follow 我嘅 YouTube channel，嚟緊有更加多嘅影片俾大家睇。下次再見，拜拜。